我今日咧就嚟咗誠品銅鑼灣呢一間，做乜嘢咧？就係買聖誕禮物啦。我哋咧就嚟呢一間Dr. Wong 度揀聖誕禮物之前，Let's go！ 哇！喺網絡都好多嘢買喎，我要揀200蚊嘅嘢，揀咩好咧？呢啲香又好香喎。呢一個叫藏書閣啊喂，跟住呢一個咧係遊園驚夢啊！哇！呢個係金露雅集喎，啲名真係好好聽喎。好睇下揀咩先？呢間鋪頭咧，除咗頭先嗰啲香之外咧，仲有啲精油賣嘅喎。呢啲全部都係按摩嘅喎。好香啊！呢度啲嘢香到一個點。其實我係好中意啲香嘅嘢嘅。哇！呢度啲精油機有幾靚嘅噃。Oh my god, so beautiful！ 呢個都好靚啊！哦，呢個叫小橡果，又真係幾似嘅噃。跟住咧，呢啲就係細細的。佢係冇線嘅喎，呢啲全部都幾好喎。呢個部幾錢啊？236蚊，啱喎。呢啲就可以攞去做呢個叫做咩啊？抽獎禮物啦，200幾蚊啊嘛。OK 喎。呢部仲靚啊！呢部抵喎，226蚊，9折咗200幾喎，抵喎呢部，靚喎呢個，超美麗喎呢部。哇！仲有咁多款精油揀添，呢啲咧叫複方精油啊，呢啲咧，佛手柑即係咪叫單方啊？嗰啲多啲合成就複方，呢啲係單方咁樣啦嘛。咦？跟住仲有啲咩？激發創意啦，好瞓啲啦，同開心啲啦咁樣。呢啲就呼吸暢順啲啦，調氣順啲真係。跟住呢啲啊，揸車考試一流，嗰啲係強身健體咁話啦噃。哇！有咁多種分嘅，都幾香喎嚇，正！哇！呢嚿嘢好好玩啊，幾好聽喎。呢個咧，唔同聲嘅噃。呢個咧，呢個都係唔同聲嘅喎。哎呀，好玩啊！呢啲我係好中意嘅，好香啊！呢啲噴到豬兜咁，我成日都超香啊！呢個，哇！呢度又係有好多唔同嘅精油啊！呢啲叫稀珍精油啊，即係好稀少咁解，係咪？哇！呢啲沉香都有油添啊！哇，得個丁屎咁啄啫喎，要400幾蚊咁貴嘅喂！可能即係沉香特別貴吧？哇！呢個要1000幾蚊咯 ！Oh my god， 2 gram 咋？我啱啱問咗 sales 姐姐啦，我終於理解點解佢2 gram 要咁鬼貴啊！原來咧，因為佢有個技術叫 CO2 打落啲木材，然後提煉呢啲精油出嚟，所以佢係貴一點嘅。同埋咧，如果我哋用沉香嘅話咧，佢話如果你稀釋咗之後搽咧，係有啲暖身嘅效果咁樣咯。咁所以其實聞落都幾香嘅，但係如果就咁搽就唔 OK，一定要稀釋先搽得喎。OK， 諗住結帳之際咧，原來佢好多加購嘅玩具嘅喎，譬如呢啲咧就我哋頭先睇嗰啲香啦，23蚊底反啦，買翻去試下。跟住仲有咩咧？頭先佢講呢個係精油，呢個係嗰啲卸妝油啊，係咪多？卸妝油喎，咁得意嘅嗬。跟住呢啲就係按摩油咯，佢已經溝稀咗啦，倒出嚟就用得噶啦，正喎！等我加購下先。好，我決定買呢個遊園驚夢，因為好鬼香啊，嗰種木味。打開個樣就係咁啦，有幾支俾你試，咁啊幾廿蚊抵返啦，俾錢 Go！ 好，我哋已經完成購物啦，走得啦 Go！ 中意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